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屯門畫室。咁今日呢，就應該第4日，冇記錯嘅話啦。咁啊繼續畫呢張畫。咁就發生咩事呢？就係天文台就話未來1個禮拜呢都係會落雨嘅。咁上次畫完之後，連續2、3日呢，一來我要開工啦，二來都係落雨，咁樣搞唔掂，直頭落住毛毛雨。咁今日禮拜3就都係灰晒嘅個天，咁就係完全同我之前頭3日開張畫時咧，藍天有少少白雲啦，好藍嘅天啦，冇乜雲嘅，好光嘅。咁所有嘅嘢都唔同，顏色唔同。咁呢個時間點解都要落嚟畫一畫咧？就係我以前畫嘅習慣咧，就開2張嘅。譬如我而家就應該唔繼續畫呢張，我開一張係灰色嘅，即係天陰時候的。咁多數點做咧？譬如而家我景係咁噶嘛，OK，咁向呢邊就直頭咁樣噶嘛。咁我可能我開一張就畫灰天，咁就有條路有啲人行，咁一條有啲樹咁啊，可以係開咁啦。咁但係就年紀大啲就開唔到一張啊，攰啊。咁啊想繼續畫呢張。咁如果大家寫生嘅朋友遇到咁嘅情況可以點咧？咁你可以第一件事 highly recommend 唔好抄相啦，唔好影嗰張相翻去陰天嗰時繼續畫嗰張相啦。咁就冇咗寫生嘅意義啦，而且得到嘅嘢係唔同嘅。即係短期可以話你抄張相咁定晒啲顏色你照跟，但係最後啲顏色咧都係相裏邊嘅顏色，都唔係真實顏色，亦都唔係嗰個感覺，所以係 highly recommend 唔好咁樣做。咁如果個天唔啱，你又好似今日我咁啊，成個有5日冇喐過張畫咧，有啲心掛掛咧。咁你都可以畫嘅，我經驗話俾我聽可以做乜咧？嗱，譬如一陣間會做㗎啦，即係我陣間會有張我諗畫粒零鐘我走㗎啦今日。咁呢度我上次係 focus on 呢度嘛，今日顏色唔啱㗎，但係我呢度咧全部呢度都未做㗎，我未 mark 嘢，呢度未 mark 嘢，即係未 mark 嗰啲山嘅 structure。睇下先，呢度，即係咧依個位，嗱依個位嘅 structure 下邊邊個位凹凸嗰啲嘢，咁因為時間一樣嘅，我而家都係朝頭早，而家係8點鐘，睇唔到，總之8點鐘啦。OK， 咁都可能好啲，睇到嚇8點。咁時間一樣，只係陰天啫。咁陽光個方向基本一樣，不過佢係完全冇咗嗰個強烈嘅感覺。咁就所以個 shadow 係一樣嘅，不過佢冇咁強烈，所以我照 mark 翻依度依啲位係冇問題嘅。咁我今日定個 task 係抽晒依紮啦。咁嗰陣時候我會 mark 位咧就唔會用，即係唔會跟色㗎啦，即係唔會追一啲光嘅顏色啦。咁反而係暗嘅依啲位置，我會 mark 翻晒啲位。光嘅都可以做嘅，你可以跟少少嘢食少少去做，但係好薄油嘅。就 for 咩咧 ？for 做定一啲水竹下支筆啦，同埋係 prepare for 可能過幾日有一日好天，我諗下個禮拜先好天。好天嘅時候我就即刻可以唔使度位啦，我即刻就爆顏色啦，啲時間精力就可以擺喺顏色同埋嗰個光度嗰度做咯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一陣間我畫完之後我再錄多一條。好，而家就係9點鐘。OK， 咁畫咗1個鐘啫，因為個天就有少少雨份咧，1、2點好細咧，咁應該落雨我走佬啦。咁就灰天繼續執咗呢張畫，咁冇乜嘢執到喎，因為大家都見到個天唔同咧，顏色就完全唔同。如果大家出嚟寫生咧，逢喺咁嘅位置咧，你唔好追顏色，因為一定錯。咁但係可以追位置，咁就。我度咗啲位啦，咁我最主要今日頭先花咗最多時間就係抄翻依一楷嘢啦。咁我攞翻咩？我攞翻暗嘅位同佢幾多格咁樣個比例嘅關係啦。咁就喺度翻嚟覆去 check 依一個位，因為而家暗咗咧，呢度就淺啲嘅黃啲嘅綠色，後邊藍啲嘅綠色，但係我唔追顏色啦，因為實錯㗎。咁其實就係依個位依嚿嘢咁 ，OK， 咁樣就追依嚿嘢嘅
外形啊，大家可能都望到少少啊。咁就逢係暗咧，如果你而家個起稿咧暗就一定唔可以落到咁深色，因為第一件事顏色唔啱啦，第二件事太陽唔光佢唔會咁暗啦，所以唔好搞嗰啲。咁光咧我都係黃加藍變綠，然後掉少少白色落去，攞少少光，咁啊追翻呢個輪廓出嚟就花咗最多時間啦。咁呢度一楷啦，然後下邊呢度仲有一個暗位就一楷，即係呢度一楷，下邊仲有一楷嘅。我試下俾大家望下、意會下，就係呢度。OK，咁就呢度就攞咗我半個鐘㗎咯。跟住仲有擔心個天落雨啦，想走啦，咁樣就因為執嘢要時間啦。以前後生咧就落住雨都照畫嘅，而家唔得啦，會死啦。咁咧最後就做埋呢度啦，橫掂頭先都未有，咁啊掃下啦，分翻兩楷啦。咁就仲有少少時間就做埋呢度，少少嘅啫。咁我只係勾埋依一邊，呢個窿好深，然後有個西蘭花咁樣走過嚟呢度落。依楷嘢咧就係依楷嘢。先唔好介意啊，因為係啦，係依楷啦，呢個西蘭花。呢楷嘢嘅 structure 啦，咁就大約勾下啫，因為佢受光都應該幾勁，不過佢喺幅畫嘅好邊位，所以正式畫嗰時候我都係顧晒依啲嘅強度，呢個先至係斷估落嘅，呢個唔落咁多，輕翻少少。咁仲有一啲色係追唔到㗎啦，因為佢係藍天，然後下邊跟住上下嘅色而家灰晒咧。咁就背景又唔同，前邊又冇晒色，係嘛？而家就直頭，如果跟今日嚟話，你咪要背景個天光晒，就冚唪唥都灰咯，同埋佢唔係背光嘅，不過都係深色咯，要咁樣去做咯。其實成個情懷唔同嘅，可以繼續做嘅。如果想做一張新，咁就係今日就係咁上下啦。咁樣寫生嘅時候，如果遇着灰天，大家都仲想繼續努力，就係我自己嘅經驗就係咁樣去做啦。我都建議譬如咁，就算今日個天唔啱咧，但係都唔好每一次個寫生之間嘅時間隔得太遠啦。係啦，咁你個 mood 可能唔同咗咁樣啦。OK， 好，咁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聽日後日就天文台應該都係灰。如果聽日咧都係咁灰咧，因為今日我 mark 位都 mark 晒啦，咁灰我就唔落嚟㗎啦。可能下次都要等翻真係好最少唔係陰天嘅日子落嚟再做咯。咁我好大機會都係可能禮拜六或者係下個禮拜先再畫，因為都係天文台話唔得咯。咁但我都睇情況，可以偷到半個鐘、1個鐘嚟畫都得嘅。OK， 好，係咁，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歡迎做馬西。今日想講嘅係Google Meet 油畫風景班啊。好，咁嗰個時間日期詳情喺呢度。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，我哋搞下半 part 啦。好啦，跟住你即刻抄咩咧？整木啦，我哋抄翻個底先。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，咁我又喺度記住攞個1去度啦。我又攞貓咪額頭，好，我哋睇下課程內容啦。咁咧，距離上次搞 Google Meet 嘅網上嘅油畫班咧，我睇一睇，原來係年半前㗎咯喎。咁就有啲朋友都再詢問有冇想畫油畫喺網上啦。咁我咁耐隔咗咁耐冇搞過，再搞一次。咁咧亦都係一如以往啦。呢一次嘅油畫班咧就係1連6堂嘅。咁2堂畫一張，2堂畫一張，2堂畫一張，即係話喺6堂裏邊大家完成3張作品。咁咧，鑑於咧之前我教嗰個係油畫個入門班，呢一次都係簡單版嘅，大家唔使擔心。但係咧，我經已係上一次咧講解晒所有油畫工具用法㗎啦。而有啲朋友咧經已上過上一次啦，所以咧今次咧我係基本上呢6堂咧裏邊咧就冇講油畫工具用法嘅。但係如果冇上過我上年半前嘅嗰啲堂嘅朋友咧，
可以喺依6堂裏邊咧，再額外咧加多一堂咧，就係上一次我講解晒所有油畫工具嘅錄影堂嘅。咁喺報名嗰度咧，你可以自己揀係6堂嘅依個 course 啦，再加多一堂係講解嗰個油畫嘅工具用法。而已經上咗上年嘅油畫工具用法，或者大家覺得自己已經對嗰啲架撐好理解嘅，就唔使上嗰堂嘅，就直接係上依6堂嘅。然而呢，我喺依6堂裏邊咧，亦都係會講一啲油畫工具用法，即係我一路畫嗰時咧，我一定都會話俾大家聽係點樣用嗰啲顏色啦。不過如果好有系統地所有由畫筆顏色調色板講晒嘅話咧，咁你亦都有興趣咧，你都可以加多嗰一堂去學嘅。好，我就睇下依6堂係講咩先。好，今次咧我揀咗3張咧，都係我自己好中意嘅英國嘅風景畫家 Constable 嘅畫，我3張都用佢嘅風景畫咧做一個教材去教咧，容易啲風格嗰度去貫徹始終。好啦，咁咧我第一堂教嘅咧就係雲啦。咁我自己本身咧好中意畫雲嘅，咁 Constable 咧亦都出名畫雲嘅。咁咧我教依堂咧就係大家如果係想畫雲呢樣嘢，好似好冇形態好虛好變幻咧，究竟係前後次序應該點做咧？起稿應該點起咧？然而咧亦都揀依個做 starting 嘅意思咧，係佢用嘅顏色比較少啲。我簡單到係黑白灰，再加啲藍色。咁我就簡單去教大家就可以畫到。咁着重教大家嗰個用筆啦。起稿當然係會教啦，一如以往啦。亦都係嗰個虛實即係撈幾多重節水落幾多顏色啊。咁係依1、2堂嘅重點。好，我哋完咗一個雲嘅介紹之後呢，我可以再教嘅第2張呢，亦都係雲。不過今次嘅雲呢，我多啲係成張景啦，唔係淨係雲啦。下邊有少少草，有少少樹，然後係宏觀嘅遠嘅。咁個雲呢就變咗後重。咁變咗大家學咗頭2堂呢，對於雲有一個理解呢。今次我哋亦都係畫一個雲嘅變奏，但係再加埋下邊少少地下呢，我覺得係非常容易去處理。咁筆觸方向同埋呢一張同第1張係唔同嘅。第1張雲嗰度咧係比較完成程度高啲，反而第2張呢張嘅雲加埋下邊嘅風景，即係嗰啲樹草嗰啲性咧，佢係比較 sketchy 一啲。咁我亦都會喺中間嘅呢2堂咧係會講解多啲一啲速寫多少少嘅畫法。因為其實如果好多香港嘅朋友佢唔會好多時間去完成一張畫嘅，好可能佢放工放假時間少啲，傾向畫一啲 sketchy 啲嘅。咁呢2堂我會係做呢個講解同埋示範。好，最後嗰2堂呢，就亦都係有雲，但係我加埋個樹嘅用法，仲要有個 building 啦。咁變咗係融合咗幾樣嘢啦。雲裏邊呢張係一張比較有少少，佢未係第1張咁天朗氣清，又唔係第2張咁灰，佢係中間嘅雲，咁亦都會做啦。然而咧，會多少少時間講下，如果有一個簡單嘅屋仔，咁大家見到間屋咧好多窗嘅，唔使擔心嘅，我哋會簡化去做，只係話俾你聽。如果你香港，如果你寫生擸一間屋仔，或者擸一個少少嘅 building 咧，佢未必咁複雜嘅窗嘅，可能係嗰啲村屋3層嗰啲咧，咁但係個透視係點樣處理咧？呢個起稿嗰時會講清楚。再加上前邊有一棵樹，咁嗰棵樹嘅筆觸畫法起稿咁呢堂會着重啲講呢樣嘅。OK， 好，咁就希望喺呢6堂裏邊咧講咗基本上以雲為主，但係後邊亦都有樹有屋，咁希望 OK 全面嘅風景畫班咁教大家。咁我自己亦都係長年出去寫生啦，我好有信心教依班嘅，所以有興趣學油畫或者有興趣係風景畫寫生嘅朋友都唔好錯過啦。咁我可能我1年開1次呢啲油畫嘅風景畫班有甚啦。咁樣呢6堂就係會完成咗之後咧，下一期咧我睇情況會唔會再係油畫班，或者亦都變翻素描班。所以如果 OK 嘅，可能我會嚟多1期，即係呢
個6堂之後仲有6堂係依堂嘅油畫班嘅依類嘢嘅 extension 啦。如果冇嘅話，我覺得咁覺得差唔多夠，可能我就變翻素描班，咁可能呢個油畫班亦都係要等年幾我先再開，咁所以希望大家如果有興趣就把握呢個機會。OK， 好，咁希望喺我嘅 Google Meet 油畫班網上嗰度見到大家。OK， 拜拜。下邊嗰個留言嗰度編兩條 top 有咧報名條 link 嘅嚇。如果唔清楚嘅，亦都可以去我哋嘅 Facebook IG 嗰度去留意信息同埋揾我哋。OK， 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在點點點.com。拜拜。